一到大時大節咧，好多人會發夢見到親人嘅。咁最簡單咧，燒個衣包。咁衣包裏面裝乜咧？首先係呢個元寶，元寶底鋪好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加金銀啦。之後就玉皇錢，呢個玉皇錢係我哋手工印嘅，符板亦都係手工雕刻字體。咁個符板亦都係經由邱師傅開光。另外有溪錢就屬於一啲嘅散紙，都要俾先人嘅。咁呢啲係五色丁衣，做往生錢咧係屬於一啲嘅經咒。咁我哋裝晒先人需要嘅嘢之後，就可以封口啦。咁我哋燒嘅時候咧，仲會額外加啲嘅金銀啊、馬甲啊、一啲嘅車夫力士啊同埋寶馬咁樣。咁有啲人咧就會將呢啲金銀啊同埋馬甲呢啲咧放埋喺附薦袋裏邊。其實個邏輯就唔係啱嘅，因為呢啲嘢其實係打點之用啦，咁就應該係另外燒，係啦。咁因為附薦袋裏邊嘅嘢咧就係俾翻先人自己去到領受嘅。